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Mastering Mathematics Exercise 1C Question 26，睇一睇題目啦。由於好明顯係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 嚟嘅，當你一展開咗呢個 2x 加3之後呢，佢肯定係 quadratic嘅，即係有個 x 設喺度嘅。咁既然係 quadratic equation 呢，佢應該有兩個嘅答案嘅。就算我哋計到重根都好啦，佢應該有兩個答案㗎。咁我哋會叫做 alpha beta 啦。OK，咁所以我哋就唔可以左右手一齊約咗 2x 加3嘅。咁唔約咁點呢？我哋會先拱咗佢過對面嘅。有乜着數啊？拱過對面有，咪大家一齊抽咗個 common factor 2x 加3咯。簡化咗之後啦，你會有兩個 polynomial 乘埋等於0嘅。兩個 polynomial 乘埋等於0，你唯一一個結論就係一係就係第一個 polynomial 等於0，or 第二個 polynomial 等於0。嚟到呢一刻已經進入咗小4程度嘅數啦，咁應該大家都會計得到正確答案就係 x 等於-3/2啦，或 x 等於-3嘅。當然啦，仲有個 method 2你可以考慮嘅就係你剪鬼開佢砌翻個一般式出嚟。Multiple thinking 嘅同學呢，你就要決定邊一個方法對你嚟講係慳水慳力同埋穩定性高啲啦。有興趣嘅同學呢，不妨去翻sample paper 2嘅 question 6呢，做埋佢嗰一條啦，幾得意㗎。好。講到呢度呢，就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